證66個方，咁啊總價39.8萬，帶埋全屋嘅家私家電所見幾乎就所得。抽煙機啊、煤氣灶一啲呢啲都係全新嘅。咁啊廚房係瓷磚上牆。第二間房咧就放咗呢個1.8米乘2米嘅床，咁啊3邊落床冇問題啦。咁啊落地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船啊。咁啊今日船係嚟到呢個惠陽淡水，咁啊惠陽區政府隔離。咁啊今日過嚟咧係拍一套二手單位分享俾大家。咁啊呢個樓盤嗌馬斯蘭德，佢係位於我哋老天虹對面啊，50米唔到。咁然後咧佢入證面積66個方，咁啊總價39.8萬，重點全屋嘅全新裝修，帶埋全屋嘅家私家電拎包入住。咁啊首先可以睇到咧，講翻我哋嘅配套啦，可以睇到我哋後邊咧身後咧就係我哋嘅老天虹啦。咁啊 M 記啦，商場啦。咁啊，順心酒家啦，咁啊食飯飲茶嘅地方啦，鞋店啊，咁啊呢啲都係一應俱全嘅，即係講落樓即享嘅商業。咁可以睇到咧，我哋攝影師後邊咧仲有大宅商業啊，咁啊有藥店，有會所，咁啊然後咧呢一排落去仲有宵夜一條街，咁啊美髮啦、飛髮鋪啦，啊咁啊然後咧往前走少少咧。仲有一條擺攤嘅街嘅，咁啊，然後再往前走少少咧，200米唔到就係我哋嘅三和醫院啊！嗰個白色嘅嗰棟樓咧就係我哋嘅三和醫院啦。咁啊，平時咧頭暈身㷫咧，落樓行路5分鐘唔使就可以享受到呢啲配套噶啦。咁啊，依家咧我哋就再講翻我哋嘅一個配套啦，咁啊就出行配套。咁啊，我哋呢個位咧去翻我哋呢個沙田地鐵站咧，講緊都係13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咁然後咧，惠陽高鐵站都係喺12-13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到達高鐵站。仲有一個出行方式就係我哋嘅汽車啊，咁啊巴士。咁啊，我哋呢個位咧去翻我哋嘅惠陽汽車總站，都係喺12-13分鐘嘅一個車程，所以我哋呢個位係非常之中心嘅。咁啊，依家我哋就話不多說啦，直接上去睇下我哋嗰套屋苑。39.8萬喎，得唔得啊？你睇下啲裝修，哇，發色完全 OK。咁啊，月供先1500蚊，入證66個方，咁啊總價39.8萬，帶埋全屋嘅家私家電所見幾乎就所得。咁我哋攝影師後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。咁啊，首先咧就電子鎖，咁啊三下一體啦。咁啊入嚟咧，我哋左手邊咧係做咗個鞋櫃嘅，係啦。咁啊做咗鞋櫃咧，再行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。咁啊呢個係屬於一個4人餐台位咧，咁啊空間仲可以。咁啊然後咧再睇下我哋嘅廚房。咁啊廚房咧就一個腰字型嘅廚房，咁啊同時容納2個人喺度操作係完全冇問題噶。咁然後咧上面一排儲物櫃，下邊一排儲物櫃。咁啊抽煙機啊、煤氣灶一啲呢啲都係全新嘅。咁啊廚房係瓷磚上牆。咁啊包括咧我哋再睇下我哋嘅廳先。佢開間咧係去到3.5米嘅開間，其實都舒服。呢個視野呢個距離，咁然後咧背景牆就已經係做好咗俾你哋噶啦。咁然後做咗個吊燈啦，咁啊嗰邊包咗少少開邊啦。咁然後一個乳膠漆嘅牆身，白色嘅牆身乳膠漆白色嘅牆身。咁我哋瓷磚咧呢個係木板呢個係木板咁啊木板佢嘅好處係點咧？即係冬暖夏涼。咁啊，唯一嘅一個保養方法就係唔可以日日拖，因為日日拖嘅話，佢會起嗰個鼓包啊。咁啊，只能夠1個星期正常去拖一次就 OK 啦。咁啊，呢邊仲擺放咗一個儲物櫃擺放個儲物櫃。咁啊，做咗呢個背景牆啦。咁啊，然後咧，我哋呢邊有一個物業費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抵，去到1個2平方。咁啊，睇翻我哋嘅衛生間先。呢個衛生間咧。就空間仲可以空間仲可以。咁啊，然後咧馬桶呢啲全部都係全新嘅，有明窗有明窗。咁啊，睇翻我哋第一間房。咁啊，第一間房咧就做咗呢個榻榻米
走咗榻榻米，大概房內嘅一個使用空間係去到8個方咁然後咧儲物櫃就喺呢個位佢係連住我哋呢個榻榻米一齊做嘅。咁然後咧呢邊做咗個書台，類似書台之類嘅。咁做咗個吊燈啦，窗簾呢啲全部都係全新。咁再睇翻第二間房。咁第二間房咧就放咗呢個1.8乘2米嘅床。咁3邊落床冇問題啦。落地窗。咁我哋衣櫃係做喺嗰個位嘅。做喺嗰個位嘅。同樣咧，我哋呢邊嘅樓齡咧，其實就已經去到有10年嘅一個樓齡嘅啦。10年嘅一個樓齡。咁然後咧，呢套單位入證面積66個方，總價39萬8。大全屋嘅全新裝修啦。所見即所得，家私家電呢啲全部都係嘅啦。月供低至1500。屋苑樓下就天虹商場。落樓即享商業。同樣有醫院就喺我哋200米唔到嘅，行路過去，平時有咩頭暈身㷫都可以喺度享有噶啦。然後咧講翻交通啦，其實我哋呢個位咧係位於我哋惠陽區政府隔離，所以我哋呢個位咧唔理佢去翻邊度都非常之近嘅。去翻我哋沙田地鐵站咧，講緊都係13分鐘左右一個車程。然後咧去翻惠陽高鐵站咧，都係喺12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啦。同埋我哋呢個惠陽汽車總站都係喺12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，所以咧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同樣我哋生活配套亦都方便。重點總價唔高，39萬8。唔使咁煩，幾乎係拎包入住。然後咧仲可以上會。首付低至1500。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及時聯繫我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